收翻條脷。偷翻條脷。看唔到你。唔好搞，家姐放喺度，揾倒水杯水我打到聲，我話佢。唔好搞啊，家姐！我覺得呢個唔關你事，都唔關你事，個點水都唔關你事。可以白色。唔好嘈啦！白色水啊！我覺得呢個好好飲。家姐都話好好飲係咪？甜唔甜啊？我想甜。試啊！我想試啊！陣間先啦，呢個唔得㗎，食呢隻啦。個樣都冇苦。陣間再嚟啊！呢個堅。真㗎？嗯。佢覺得呢個好堅。跟住落嚟係為食勇士令。擘大嘴嘴。好啦。阿妹未食完啊，仲有少少。未夠格。我想食嗰啲啊，媽咪。我想食嗰啲啊。有合埋嗰隻眼。我食嗰啲。呢度啊，嗰個唔食得㗎。唔係，我覺得嗰啲好好味㗎。你硬啦，睇唔到你種。幾好笑啊！林林個樣。仲要啊！再嚟得唔緊要，最緊要你肯加碼。你唔怕變態？冇啦，食完。好好味啊！OK，搞掂，好食。